母親節快樂，大家。今日其實嘅講題呢係母親嘅懷抱，但係真正喺經文裏邊講呢，就唔單係講母親嘅懷抱，係講喺上帝嘅懷抱裏面係咩意思？我哋一齊禱告。親愛主啊，願你憐憫我哋，係明白神嘅話語，感動我哋，使到我哋明白，使到我哋渴慕你，又能夠遵行。我哋交託禱告，奉耶穌基督嘅聖名而求，阿們。大衛嘅詩篇，相信係大衛晚年嘅時候所作嘅。唔難理解嘅，但係係好豐富。第一節佢講三不，我嘅心不狂傲，佢嘅心不狂傲。第二，佢嘅眼不高大。第三，佢嘅手所行嘅係信靠上帝。點解係講到我嘅心不狂傲呢？其實驕傲喺箴言第6章裏邊所講，就係上帝痛恨嘅第一嘅。傳統嘅中國嘅教會或者我哋叫基要派，我哋所認為上帝最核心嘅係聖潔 （Holiness of God）。冇錯，上帝最核心嘅有幾樣嘢，係愛啦，係聖潔啦。但係上帝最痛恨嘅，並唔係淫亂。哇！你話淫亂都唔係最痛恨咩？因為淫亂嘅係可以悔改，好似大衛一樣。驕傲嘅人係好難悔改嘅。驕傲嘅人係叫人哋悔改，佢唔悔改。魔鬼唔係因為其他嘅原因，係因為狂傲，要自高於上帝，與上帝同等，以致墜落。好多嘅新約嘅書信都係講到神係喜悅謙卑嘅人，係與驕傲嘅人係敵擋嘅。你聽雅各書。所以第一個要點喺傳統嘅教會嘅歷史裏邊，7個罪，7個隱藏嘅罪。第一個就係驕傲。當然淫亂係第4、第5嘅，驕傲係第一個罪。大衛話：我嘅心不狂傲，呢個係好重要，因為驕傲自以為是，只係要人聽佢講，佢唔肯聽人講。獨裁啊！人係有獨裁嘅傾向，人係有欺負人嘅傾向。大國亦係有食小國嘅傾向，個個國家都係咁嘅，唔係邊個國家，個個大蝦細，係咪？必定驕傲係我哋第一個要對付啊！要人聽我話 ，Go my way， 服從我。獨裁。所以大衛話：我心不狂傲，即係話謙卑啊，係上帝所最喜悅噶。因為謙卑嘅人係可以有機會去悔改。因為冇謙卑嘅人係唔會反省，更加唔會話聖靈
嚟到我裏邊，看在我裏邊有什麼惡行沒有。詩篇139篇係唔會咁樣噶，係聖靈係在佢唔中意嘅人裏邊睇下，他在他裏邊有什麼惡行沒有，但絕不在自己身上。驕傲係唔會反省自己，唔會有聖靈嘅省察。所以大衛第一樣嘢，我嘅心不狂傲，讓我哋一齊學習大衛嘅生命嘅品質。去到後期嘅裏邊、晚期嘅裏邊，佢話我嘅心係謙卑。以至大衛喺晚期，佢寫出詩篇51篇悔罪詩，痛悔。大衛喺生命嘅中年嘅時候犯下奸淫殺人，但係佢悔罪，耶和華喺佢悔罪裏邊，喺新約稱佢為合神心意嘅人，因為佢悔罪。悔罪，邊個人冇罪呢？第二，我嘅眼不高大嘅意思唔係話佢嘅眼大啊，我嘅眼好細啊，咁啱啦，我嘅眼不高大，我嘅眼又唔會眼角高。我哋話我廣東人話眼角高啊啱喎，原來我嘅眼，佢翻譯咧用廣東話，我就唔會眼角高嘅意思。個原文咧就係話我唔會睇唔起人，我重視別人啊，我能夠與別人同工啊，唔係攻擊個攻喎，你知道吓？同工啊，有好多個人，佢做嘢，佢係獨來獨去嘅。有好多嘅領袖，甚至教會領袖，佢係好叻侍奉，但係佢都係獨來獨去嘅，佢唔能夠同人一齊嘅。開會嘅時候，人哋梗係要服從佢嘅會議，我定出嚟嘅 schedule 嗰個嘅咩啊 agenda， 唔係你定，係我定咯。我定出嚟係為咗咩？係要你通過。邊個定 agenda 出嚟嘅人，邊個就最大？唔係咁噶，唔係咁噶。我嘅眼不高大，我係重視別人啊，聆聽別人啊。我成日改進自己啊！領袖最危險嘅係毫不改進自己，覺得自己夠啦，我嘅經驗夠啦，我嘅經驗夠啦，我嘅社會嘅經驗又係成功嘅，我喺教會嘅經驗又係成功嘅，係你聽我講，係我定agenda，唔係你定。你係我主學生，你發權嘅機會都冇。弟兄姊妹啊，唔好啊！我哋要同人，唔係攻擊個攻啊，係同人一齊服侍，唔好獨來獨往啊！所以獨行俠係唔好噶，喺教會獨行俠，自己做嘢就好叻，但係同人一齊咧，一齊祈禱都唔係好願意啊！因為係你覺得自己叻過別人，我嘅眼不高大，我就係離開睇唔起人，容納別人，喜歡同人一齊開會，喜歡同工。我哋中國人都係講啦，係咪？諸葛亮唔係好叻嘅就三個乜嘢？三個臭皮匠啊！臭皮匠咪嗰啲係嘛？三個臭皮匠好過個諸葛亮喎，係咪啊？二人同行啊，三人同行啊，必有我師喎，係咪啊？孔子係咪啊？孔子有好多嘢其實唔啱嘅喎，係嘛？女人無才便是德，係咪？女人唔可以坐第一行、第二行、第三行，咁啊唔啱。但係佢講得啱喎，呢個三人行啊，必有我師喎。一齊行嘅三個人，必然有其中一個人咧係我虛心要學佢嘅嘢，虛心要學。我哋係要虛心與別人一同侍奉，重視別人，咁我哋教會咧就興旺。重視別人嘅意見。第三，重大和測不透的事，
我也不敢行。大衛係王喎，不敢行。你咁嘅權力，或者你係退下嘅王啊，你都有好大權力㗎喎。你係唔係唔敢行？你係唔願行係咪？佢話佢唔敢行，咩意思啊？因為有好多重大嘅事，有好多測不透嘅事，佢唔敢自己去行。係咩意思啊？係靠主而行啊！有好多嘢測不透，天氣都測不透，人心都測不透，幾日之後嘅計劃都測不透。物質嘅世界係經常會改變啊，每秒都改變。我哋嘅健康啊，聽日都改變啊，係咪？今日唔頭痛，聽日會頭痛。我50歲之前都未試過頭痛啊，係咪？間中都有頭痛嘅喎。我唔知頭痛係乜嘢嚟嘅，弟兄姊妹，乜嘢都會變㗎。所以測不透嘅事，大衛話喺佢老年嘅時候，好有經驗嘅時候，佢有好多嘢係測不透。喺佢後生嘅時候，佢覺得你睇透晒呢個世界，係咪啊？睇透晒呢個世界，越年紀越大嘅時候，佢連測不透啊，測不透，測不透。所以佢話佢嘅眼不狂傲，佢要謙卑，聆聽別人。佢嘅心不狂傲，佢嘅眼不高大，佢唔會睇唔起人啊，係要同人同心同工，重視別人，聆聽別人。佢嘅手乜嘢啊？唔敢亂咁自己作主，凡事靠主而行。跟住呢個第一節就好容易明白，跟住話風一轉，佢嘅心，我心安靜平穩，係咪？聖經係咁講。第一節唔係好難明，第二節咧，我的心平穩安靜，又唔係好難明喎。跟住佢話好像乜嘢啊？斷過奶嘅孩子，在佢母親嘅懷中。講完一次又一次喎，我嘅心在我裏面真像喎。前面就講到好像喎，係嘛？今次咧再講多一次，驚我哋唔明啊！真像啊，真係像，但係唔係真係喎，係真像喎，係一個比喻嘅啫喎。所以今日母親節係好好啊！佢嘅心乜嘢啊？好像孩子喺母親嘅懷抱裏邊。邊種孩子啊？並唔係飲奶嘅孩子喎，係咪？飲奶嘅孩子係點啊？喊啊！啊，媽媽未必有奶噶嘛，係咪？趕唔切又喊喎，飲唔夠又喊喎。飲奶嘅孩子係掙扎嘅，係喊嘅。斷過奶嘅孩子係乜嘢啊？咁我知道係咩意思啊？我孫就係咁，3、4歲。佢個妹妹咧係前嗰排一兩歲，1歲。飲媽媽奶咧係掙扎嘅，係喊嘅。哇！佢都以前咧都好安靜嘅喎，但係要趕住飲奶咧，好似湯豬咁嘅喎。哇！我咁犀利嘅呢個。佢好，我就以為佢好平靜安穩，係咪？哇，好沉靜噶呢個孫，一要遲啊，唔俾佢飲奶咧，哇！做咩啊？好似俾人掃射咁個，哇！做乜嘢啊？使唔使喊咁大聲啊？慘叫喎！哇！咁文靜，平時咁斯文嘅孫，飲遲啲啊，都好似冇命咁啊，仲慘過湯喎，咁樣嘅喎。但係我嗰個大孫咧，一飲完佢就走咗，媽媽喺度咧，
咁我孫咧斷咗奶噶啦，就伏喺媽媽嗰度。嗱，呢個就斷咗奶噶啦，3、4歲啊。點樣啊？第一係點啊？放鬆啊，係嘛？我會找住啊？唔係啊，喺媽媽懷抱裏邊放鬆啊，大個嘅放鬆。第二係乜嘢啊？覺得好安全，唔懼怕嘅喎，好安全。第三係乜嘢啊？好滿足啊，好滿足嘅享受。嗱，聖經係咁講，大衛話：我嘅心平穩安靜，好像斷咗奶嘅孩子喺佢母親嘅懷中。但驚我哋唔明，再講多一次，我的心在我裏面，真像真係好似斷咗奶嘅孩子喺母親嘅懷中。咁你問我哋都唔係斷咗奶嘅孩子啦，做咩？咁我哋成人啦 ，adults 成人啦，係乜嘢意思啊？其實第3節就揭曉噶啦。第3節就講乜嘢？以色列啊，所有屬於主嘅人啊，你哋當仰望耶和華，從今時直到永遠。其實係講緊耶和華嘅擁抱啊，係講緊上帝嘅懷抱啊，因為佢係真像啊嘛。我嘅心就好似斷咗奶嘅孩子喺媽媽裏邊嗰種滿足、放鬆同埋無所懼怕嘅安全嘅裏邊。但係其實佢唔係單係講緊媽媽喎，因為佢話好像同埋真像，其實佢係講緊喺上帝嘅懷抱裏邊啊，同上帝啊係投靠神啊，係依靠上帝嘅人啊。係點啊？係放鬆嘅，係安全，係無所懼怕嘅。第三係咩啊？係滿足嘅。點解啊？因為第2節佢係描繪緊媽媽懷抱，第3節咧先至係高峰，係講緊全個以色列人一齊嚟到投靠上帝、倚靠上帝同埋仰望上帝。所以真正嘅主角係咩啊？唔係大衛。唔係講緊媽媽嘅擁抱，係乜嘢咧？係信靠上帝、仰望上帝。喺有啲經文裏邊咧，都係有咁嘅比喻嘅。約翰福音3章第5節，耶穌基督同當時嘅教師尼哥底母，可能已經50歲噶啊。呢個法利賽人嘅教師，主耶穌對佢講。對佢講咩啊？人若不重生啊 ，reborn 啊，人如果唔係重生，就不能見神嘅國。咁啊，尼哥底母呢個係猶太人嘅教師，佢又唔明啊，再生一次，佢真係用一個物質咁啊，即係佢用一個物質嘅思考。喂，我咁大個人啦，再去到媽媽嘅肚裏邊，再生一次，你講重生啊嘛 ，reborn 啊嘛，佢唔明啊，佢話點能夠有咁嘅事發生啊？其實係講緊乜嘢啊？生命，屬靈嘅生命，我哋有肉身嘅生命，我哋有屬靈嘅生命，我哋要 reborn。所以喺基督教裏邊係好強調呢128年。就唔係你係信唔信耶穌，就問你係咪一個重生嘅人，明唔明啊？你係咪一個重生嘅基督徒？基督徒就得啦，我就舉個手啦。唔係喎，要重生喎，要有屬靈嘅生命。主耶穌就講緊重生啊，唔係講緊我哋個肉身嘅生命，係講緊屬靈嘅生命嘅品質，係有聖靈嘅同在。係接受耶穌基督為救主，係以耶穌基督為主，係以耶穌基督為上帝，係接受耶穌基督嘅赦罪。呢個就係叫重生。另一個主耶穌親自講嘅，馬太福音第18章第3節，你們若不回轉，佢對門徒話：你們若不回轉啊，咩叫做回轉啊？
變成小孩子嘅樣式，斷不能進天國。哇！又要我哋轉翻去做小孩子啊？冇可能啊！我哋個個都唔會像一個小孩子啦。點解啊？佢係講緊屬靈嘅生命啊，佢唔係講緊我哋嘅肉身生命變翻小孩子啊，明唔明啊？你們若不回轉，我哋嘅心，我哋嘅屬靈生命，要像一個小孩子乜嘢咁謙卑，咁肯學，沒有成人嗰種嘅自我使乜學啊？我唔中意啊！我中意係用我嘅方法。小孩子咧係好受教嘅。大人係好少人係受教 ，teachable 係受教。如果唔受教，呢個人就唔用得噶啦。喺教會裏邊都係受教係好重要。一個係謙卑，我哋如果唔回轉，好似小孩子一樣係受教，謙虛。唔好覺得自己了不起，呢個人就唔能夠進到天國裏面。所以母親嘅懷抱其實講緊乜嘢啊？係我哋喺母親裏邊，咁你話我都唔會再好撲喺我媽媽嘅懷抱裏邊啦。我媽媽都唔喺世上啦，有啲咁我點撲喺媽媽嘅裏邊啊？唔係咁講噶，我哋係要學習喺媽媽嘅懷抱裏邊學習。學習乜嘢啊？喺上帝嘅懷抱裏邊，所以真正嘅主角係第二節係講緊媽媽嘅懷抱，係形容上帝嘅懷抱是怎樣的。我哋大家都有個媽媽，係咪？我最早期嘅記憶就喺媽媽裏邊咧，喺佢嘅懷抱裏邊咧，攣喺度。啊！我覺得好溫暖啊！我第一個記憶就係咁，第二個記憶咧就係我起身睇到我媽媽用嗰個木板啊，用個木板嗰啲嘅咩啊，個木板洗衫啊，沙。哦，我嗰時諗啊，我瀨咗尿啦咁我媽媽就係喺度洗衫，喺度用個木板衫咧洗衫板。我就第二個記憶，人生第二個記憶就係咁。但第一個記憶就係喺母親嘅懷抱，好溫暖啊，好舒適。大衛用喺母親懷抱嗰種經驗嚟到講緊，原來係好像啫。佢用驚我哋唔明啊，跟住後面話真像係像嘅啫喎。係似啊，似乜嘢？似喺上帝嘅懷抱裏邊。聖經都係用上帝唔係男唔係女啊，但係上帝係用母親。喺何西阿書第11章，上帝用母親好似母親一樣，係撫育，係初啊，係抱佢嘅兒女，咁樣抱我哋。耶穌基督喺新約上都又唔係講我哋上帝係好似母性 motherhood，係講到天父啊，天父嘅照顧。舊約同新約都講到我哋同上帝嘅關係，係教會係新娘，基督係新郎，係表達乜嘢？我哋同上帝嘅關係，我哋喺主裏邊，主又喺我哋裏邊，就好似婚姻一樣，係咁緊密相連。跟住主又講，佢同亞伯拉罕啊，應該係喺希伯來書，佢哋係朋友啊，好朋友係乜嘢？係乜都有，係好相通嘅。所以喺聖經裏邊描繪為上帝好似母親，就嗰個嘅 unconditional love， 係犧牲，係嗰個嘅無條件嘅愛同埋接納，父愛，好朋友。
伴侶夫妻，係形容緊上帝嗰種好豐富嘅愛，跟住用教師啊，又形容聖靈喎，係咪？聖經係講我哋嘅教師啊，教我哋嘅係聖靈。上帝聖經用好多種嘅方法，係話俾我哋聽，冇錯，上帝唔係男又唔係女，亦都唔係真係我哋嘅朋友，但係亦都唔係真係我哋即係好似個教書嘅先生。但係話俾我哋聽，上帝好豐盛嘅愛、教導、照顧、指引，同我哋相通等等。咁我哋咧第二節進入最精彩嘅描述。究竟上帝嘅懷抱係乜嘢咧？大衛話上帝嘅懷抱就好似母親嘅懷抱一樣，我哋可以第一係可以放鬆。咁我哋明白啦。作為一個成年人咧，我哋可唔可以放鬆啊？唔好咁緊張啊，唔好咁焦慮，明唔明白啊？我哋嘅人生會唔會學習放鬆呢？放慢呢？放開呢？放手呢？你話好難學噶喎，呢啲放開又放手又唔緊張。有一個女明星啊，我哋睇到一個女歌星啊，香港有名嘅女歌星，基督徒嚟嘅。佢話佢係信咗主好耐啦，佢成日都學唔到一樣嘢，就係太緊張，日日好緊張好緊張。學識唔到不緊張。第一樣嘢喺上帝嘅懷抱裏邊，就好似媽媽嘅懷抱裏邊，呢個孩子係乜嘢啊？放鬆，不焦慮。今朝我都好焦慮喎，點解？我諗唔到呢個喎，我一眼唔係幾好啊，讀書人啊嘛，係咪？如果你係讀書人，眼係好咧，主即係特別看顧你。我每一次出門，每一次講道，喺我左邊嘅褲袋一定有未開嘅呢個嘅眼藥水啊，夠我滴8滴啊，6滴定8滴。過去嗰5年至10年，過去嗰5年，從來都有眼藥水喺我左邊嘅褲袋。今日就冇啦，爭啲係我噩夢啊！因為我話我最多咧都眯埋眼講道都得嘅，係咪都可以嘅？因為我可以唔睇講章嘅。主就為我預備有肢體嘅太太啦，為我預備翻。我未試過褲袋咧，出門咧特別講道咧係冇嘅。我又未試過喺我個袋裏邊咧係揾唔到有3支以上眼藥水啊！我呢個袋就係冇啦，今日竟然冇啊！因為我整理得太乾淨啦。弟兄姊妹啊，真係焦慮係咪？求主幫助。咁我落去架車嗰度又揾一輪，我架車啊冇理由冇嘅。我眼藥水有好多嘅，度度都有幾支，就係冇，乜嘢都冇。師母個手袋一定有，就係一定有一支，不過空晒。我話好，我話最多係乜嘢？最多係我眯埋眼講道，試一試係嘛？跟住咧，我10分鐘我開眼係嘛？都得㗎喎，都得㗎，可以㗎，都得嘅。今日竟然有眼藥水啊供應，真係幾好啊！人生充滿焦慮。我琴日咧喺我嘅屋面前咧，喺我草地面前行啊，睇下我嗰啲新種嘅4盤番茄。呢4盤番茄犀利啦，係用 Trader Joe 嗰啲靚嘅番茄嘅籽啊！我自己栽種啊，師母幫我選擇嘅，係深啡色嗰種咧，食起嚟咧零舍好食嘅。4盤啦，今次 OK， 唔好講嗰啲啦。在我琴日咧輕輕鬆鬆嘅嚟到檢閱前面個草地同埋啲番茄枝中間咧，突然間我見到一啲嘢咧令我好焦慮喎。一個細路仔而家竟然興嗰啲小型電動車啊！
真係塞，呢啲真係塞豆窿嚟㗎。後生個細路仔4、5歲，絕對唔會超過6歲，咁矮嘅啫。伏喺嗰個電單車裏邊，喺我哋嗰個乜嘢neighborhood嗰度咧，嗰個行人路啊，放，哇咁都有！我見過少年人揸呢啲車，係咪大架啲嘅咧？揸得好叻，就未見過咁嗰啲塞，即係啱啱唔飲奶嗰啲喎。哇！我話點會有咁啊？跟住咧，佢踩落去馬路喎，呼咁樣喎。我話死啦！今次死啦！我揸車如果遇到呢啲，即係嗰啲沙道窿咧，我只有2秒嘅時間嚇，我只有2秒嘅時候反應，佢撞嚟啦，我就實撞死佢㗎。我停喺度，佢撞落我度咧，我都慘啊！因為佢就話我撞佢啊，佢都受傷，好快喎。跟住我見到有個爸爸40幾歲，斯斯然咁樣同佢一齊喎。哇！咁嘅阿爸都有啊，係咪？咁我真係我話我要提醒我弟兄姊妹 ，highway 係其實仲安全喎 ，local 一轉入去咧，如果你有個咁嘅車咧，如果佢要避一啲狗啊咁，真係撞到你架車咧，個後果真係好嚴重噶。弟兄姊妹，我有焦慮啊！我真係希望我以後唔見到佢哋啊！第一次見殺入我哋社區，希望唔係呢部，不係真嘅，又成為我哋嘅焦慮。弟兄姊妹啊，人生真係好多焦慮啊！有時咧，我個 retirement 啊，我一退休咧就諗起一啲好奇異嘅嘢，諗起一個將來嘅世界。而家咧，我都有睇中國嘅新聞嘅，嗰啲機械人聽到啦，啲機械人跑步啊，係咪啊？打交啊，打球都得㗎喎。跟住咧，嗰啲嘅 technician 點講啊 ？IT 嘅人嗱，你最緊要聽話，你明唔明啊？佢話你最緊要聽話。突然間我諗，會唔會10年之內，而家發展得好快啊嘛？機械人除咗取代人嘅工作之外咧，去到一個局面，唔係佢最緊要聽話喎，佢出現咗一啲機械人唔聽話點啊？大唔大件事啊？所謂養不教，父之過啊嘛嚇！我哋養我哋細路仔咧，父母嘅細路仔都對我哋嘅乜嘢啊？個細路仔話最緊要你聽話，但係細路仔聽唔聽話㗎？佢唔聽話，我有時咁啊令佢抽心。突然間出現，即係我個幻想，會唔會成真啊？對我有一次有啲機械人叻到唔聽話嘅，或者有啲蠱惑嘅好叻嘅人 ，IT 嘅人係設計咗一種機械人咧，可以唔聽人講嘅，因為佢嘅指令更高啊嘛，明唔明啊？都係人嘅問題，唔係機械人問題。你知道有啲尖端嘅科學家咧，10年前啊已經講過咧，將來最危險咧就出動咩啊？機械人革命。你有冇睇過啲人猿革命啊？有啲戲啊，嗰啲馬騮啊，騎啲馬啦嚟到同人作戰啊，有幾套啊，好冇賣得嘅。機械人如果係革命啊，係一個好恐怖嘅事嚟嘅喎。即係 shut down 咗人類嘅電啊，同埋嗰啲科技啊、金融中心、嗰啲交通嘅中心、傳遞嗰啲嘅嗰啲貨車傳遞嗰啲貨物，全部都靠電腦啊嘛，停晒你電腦，機械人革命。好啦，唔講呢啲發緊夢嘅嘢。太多事令我哋焦慮。幾日前，我同師母同一對夫婦傾偈，嗰個丈夫啱啱俾佢大公司停咗職，即係 IT 人嚟㗎，好叻㗎。哇！嗰啲好叻嘅人都俾人辭職喎，即係 lay off，唔簡單啊，唔容易㗎，唔容易嘅，到而家都係唔
冇工做。其實人咧都係容易活喺好多種嘅憂慮嘅裏邊。我個同學琴晚佢個太太又患咗肺癌喎。我哋都夜晚都傾偈啊。琴晚佢問我呢個標靶藥啊點樣啊，點樣申請啊？咁又問阿師母，咁食緊標靶藥嘅時候，嗰啲白血球好低啊，咁點算啊？係咪教會都返唔到啊？即係等等喎，明唔明啊？又唔可以飲茶，好多焦慮噶。佢嘅癌症係咩啊？師母係四期啊嘛，佢1B 嘅，1B 好輕鬆嘅喎，但係都好驚喎，好驚喎，因為佢身體承受唔到化療啊，要化療，咁而家即刻要食標靶藥，好擔心啊！世界嘅改變令我哋控制唔到，有好多嘢係突然出現，但係乜嘢喺上帝嘅懷抱裏邊，我哋就能夠放鬆，就好似細路仔喺媽媽嘅懷抱裏邊，我哋就能夠放鬆。點解啊？倚靠上帝，我哋就能夠呢度講平穩安靜。但係我哋要識停啊，先停後能定，先定後能靜，先靜後能安，先靜嘅人後能先得到平安啊，先安後能知道啊，生命嗰個嘅規律，先知最嬲尾後能得到豐盛嘅生命，6字嘅生命嘅規律嘅秘訣。所以頭先我哋讀嘅經文咧，就係話主耶和華嘅聖者如此說，以色列嘅聖者，你哋得救在乎歸回安息，得救得力在乎平靜安穩。你們竟自不肯。人咧有時啊，成人咧係好忙碌噶，家務工作甚至侍奉係好忙碌噶，停唔到落嚟嘅，佢都唔願停啊，或者係睇手機啦，睇網劇啦，或者係停唔到落嚟嘅，辛苦就諗住上到個 course 啦，可以停啦。唔係喎，看他病啊，哇，驚唔驚啊？而家各個國家都唔收佢喎，咁佢嗰度咧又死咗幾個人，咁佢啲自己嘅國家話，我可以揾飛機嚟接你走，但係講嘅就冇做喎。哇，好驚佢傳染出去啊！而家諗住上一個遊輪啊，真係好驚啊！弟兄姊妹，我哋依靠上帝嘅人，我哋係學習停低落嚟。點解啊？停低個落嚟係為咗係能夠可以仰望主，可以等候神，可以喺神面前咧係重整我哋自己。如果唔係，我哋嘅心係唔能夠平穩安靜，追趕。我哋唔能夠仰望主啊，因為仰望主係要有心靈嘅空間，所謂 space for God。然後我哋嘅心係靜唔到落，好似機器靜唔到落嚟，佢就唔能夠仰望啊，冇空間仰望主，冇空間等候神，冇空間領受上帝同佢同在嘅恩典。第二，喺主嘅懷抱裏邊，就好似母親嘅懷抱裏邊，第一樣嘢學習放鬆。第二個懷抱咧，第二樣嘢好似小孩戒奶嘅小孩喺母親嘅懷抱裏邊學乜嘢？學安全，毫無懼怕。你有冇懼怕？有冇害怕？怕唔怕老啊？怕唔怕老啊？真係唔怕老？我而家68歲，我話我一生最好嘅時間就係而家唔係以前。你怕唔怕老啊？怕唔怕病啊？怕唔怕離開世界？怕唔怕你離開世界先啊？抑或怕唔怕你嘅配偶離開世界先？係嘛？呢啲係好 practical、好實在嘅嘢。你怕唔怕？
你知道我哋所信嘅是誰嗎？我哋所依靠嘅是誰啊？馬可福音第4章記錄緊門徒同耶穌基督喺個船嗰度，主耶穌瞓咗覺，海忽然起了暴風，呢班漁夫呢班門徒咧就哇啲水入晒個船，佢哋莫竭力嘅將水咧喺個船嗰度咧潑出嚟啊，潑出嚟啊，潑出嚟啊！甚至船要滿了水啊，做唔晒啦，滿晒水啦，跟住佢哋大聲呼喊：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原來夫子喺度，即刻叫醒主耶穌。夫子啊，我哋冇命啦，我哋冇命啦！呢班漁夫啊，喺大海嗰度長大嘅喎，喺湖裏邊長大嘅喎，唔係見過暴風，不過呢個係烈風，佢要死啦！主耶穌斥責風和海，個浪咧，暴風咧，大大的平靜了，大大的平靜了。最尾嗰節門徒點講啊？門徒點講啊？門徒就大大嘅懼怕。之前係懼怕呢個暴風，而家佢係大大嘅懼怕，比懼怕呢個風暴咧、暴風咧、大海大浪咧更犀利。唔係懼怕，係大大的懼怕。點解啊？他們就大大的懼怕，彼此說：這到底是誰？我哋依靠緊嘅耶穌到底是誰？同我哋同行嘅主耶穌到底是誰？佢係掌管天地海噶，這到底是誰？弟兄姊妹，我哋心中有冇懼怕？嗰啲嬰孩啊，喺母親嘅懷中好安全，係唔驚噶。咁你話牧師，你點知佢唔驚？不過你係睇下佢就唔驚，係咪？唔驚，但係我哋大人咧好多嘢驚嘅喎，係咪啊？我哋其實大人好多嘢驚。頭髮轉白啦，師母話我你冇咗一半頭髮轉白。我唔係大把黑頭髮啦，係咪？唔驚，但係轉晒白咧，有啲白得好好睇嘅，係咪？弟兄姊妹啊，你驚唔驚啊？你驚唔驚？你離開世界啊？你驚唔驚？我自己話，我離開世界嘅時候係我一生最開心嘅一刻，我進入榮耀啊！冇錯，我希望師母走先，因為留低嗰個始終有啲孤單。人係只有人性，係咪？咁我為咗師母好咧，我梗係想佢走先啦，係咪？我哋傾過10幾年都係咁討論，都係你走先好。人係有人性嘅，始終係孤單嘅，唔會日日都有咁好嘅嘢食。咁係又要出街食，而家出街食又鹹又貴，係咪？又冇益。真係好多嘢唔方便，咁都係你走先，係咪？我孤單係我自己孤單，但係我唔驚。弟兄姊妹，你驚唔驚啊？有好多人係好多嘢驚噶，驚仔女唔孝順啊，係咪？驚佢唔俾錢啊，係嘛？喺美國就係噶，美國啲仔女係唔會俾你噶，係嘛？嗰時喺紐約有位姊妹，七個仔女啊，7個仔女啊，有啲咧係好好環境噶，係嘛？嫁個猶太人，哇幾好啊，好環境啊！有啲做律師，嗰個女啊打電話俾佢啊，跟住佢話佢出嚟啊，同佢食碗麵啊，佢一個人住喎。出嚟同佢食碗麵啊，碗麵都喊啊！點解啊？好感動，有個仔女請佢食碗麵，話使唔使咁啊？當然而家後尾我聽到有啲人話：哎呀，同啲仔女出街，自己要自己俾錢嘅喎，哇！自己同自己俾錢，好似咩啊？外國人一樣啊嘛。
你係我爸，但係社會養你啊嘛，一人有一份噶嘛。哇，真係咁啊！咁我教個仔話我咧就幾好辛苦養大你。第日咧嗱，你冇錢咧，如果你真係好窮，我都會俾啲你。雖然我冇乜，但係你好有嘅話咧，你一定要俾我喎。講明啊呢樣嘢，係咪？我唔一定要法拉利，係咪？我唔會啊！你最多俾個 Benz 我咁，我都冇開口。即係你俾個好啲嘅車，即係你有。如果你真係好富有咧，你一定要過啲俾我。講明啊嘛，我哋呢個係孝嚟噶嘛，唔好就學咗外國人咁樣，出食碗麵咧，我唔會喊嘅喎，我肯定唔會喊啊，係你俾錢啊！但係佢如果好窮，我就俾錢嘅，講到明呢啲係咪？我哋要知道啊，講到邊度咧？講到就係我哋啊，係喺我哋有主嘅懷抱裏邊咧，真係唔驚啊！我有一次為一位姊妹，好愛主啊！一位姊妹佢臨終噶啦，為佢禱告，佢一路喊，佢點啊？佢擔心放唔低佢個女，一路就臨終喺度喊。弟兄姊妹啊，我哋會唔會擔心啊？哎呀，我走咗啦，我仔女點啊？我配偶點啊？哎呀，冇人照顧佢，我孫點啊？冇，呢啲係好實際嘅嘢。但係我記得師母喺患病嘅時候，佢2015年3月確診第4期嘅肺癌，之後嗰2年幾，我好大掙扎，即係佢就嚟走咧，你明唔明啊？好大掙扎。我沖涼嘅時候，唔係我浸水嘅時候，因為好辛苦啊！喺教會又做堂主任，又要幫助照顧師母，又照顧財務啊！你知好多嘢做嘅。我自己又嚴重失眠啊等等，我放唔低佢啊，好難過。突然間有個説話，秀芳同我一齊，好過同你一齊喎。個冇個禍字啊！秀芳同我一齊，即係我老婆啊，我太太同我一齊，即係同上帝一齊，好過同我一齊。突然間我話係喎，只要佢開心就得啦，係咪啊？你明唔明我聽到咩呀？佢啊想佢仲好啊？點解啊？同神一齊好過咩啊？同我一齊。有時都會佢加下我加下佢，無謂啦。啊！我突然間唔係我諗出嚟，係有個説話喺個浸水嘅時候，突然間我一浸水嘅時候，咁嘅説話喎，我好傷心喎，因為佢要就嚟走啊咁我就放低啦。哦，原來係咁嘅，原來太太會更好，咁我放心，明唔明啊？我哋有時就算我哋有一日離開世界，我哋有好多嘢放唔低，係人或者等等。哎呀，冇我喺度咧，我照顧唔到佢啊！我孫點啊？我仔女點？我哋要禱告，真係好好禱告，求主看顧佢哋。主嘅看顧啊，對佢哋嘅看顧啊，肯定好過我哋對佢嘅看顧，啱唔啱？即係呢個係我學到嘅，弟兄姊妹啊！我哋嘅上帝係邊個啊？彼得同埋門徒話：這究竟是誰？哇！我哋同我哋同行嘅呢位夫子係邊個啊？係宇宙之主，掌管天地海，掌管我哋嘅人生，掌管我哋嘅永遠嘅未來，係我哋咁大嘅祝福，係我哋家庭咁大嘅祝福，我仲驚？弟兄姊妹，一個人如果要係無懼咧，無所懼怕咧，因為信主而無所懼怕，唔係因為無知啊，因為信主而無所懼怕咧，係一個好大嘅 relax 嘅，好大嘅祝福。因為我哋有耶穌同我哋同行，死都唔驚，病又唔驚，放低所愛嘅人都唔驚，因為同佢哋同行嘅係有主。唔係單係靠我嘅照顧，
到咗有一日，冇又怕，冇又怕，我哋就可以信主真係好。喺上帝嘅懷抱裏邊，因為我哋知道大大嘅懼怕係咩啊？唔係怕環境啊！原來我哋同行嘅係咁勁嘅宇宙之主啊！救贖我哋，為我哋預備咁好嘅將來，又照顧我哋家庭同埋一切。咁我得啦，我冇黑，我有安全啦。呢個安全好似乜嘢？好似個細路仔攬住佢阿媽一樣，好有安全啊！唔驚啊，唔驚啊，狗吠又唔驚，乜嘢都唔驚，唔驚啊！咁樣樣嘅喎，係講緊上帝嘅懷抱。這究竟是誰啊？使到我哋唔驚，唔驚，好唔好啊？放鬆，依靠上帝，又唔驚。第三係乜嘢？係滿足。最後尾喺媽媽嘅懷抱裏邊，小孩子係好滿足、好放鬆，係好安全又好滿足。好滿足啊！咁你話我哋大人係乜嘢啊？我哋大人成人啊，係好多嘢追求嘅喎，係咪啊？我哋生命好多嘢追求，追求擁有，追求乜嘢啊？追求成就，追求乜嘢啊？追求別人對我哋嘅肯定啊 ，affirmation 啊，仲有追求乜嘢啊？追求美食啊！追求美嘅車啊，追求美景啊，去旅遊啊，追求乜嘢啊？美屋啊，好多嘢我哋追求噶，好多嘢我哋要滿足噶。但係最重要嘅滿足係乜嘢啊？係喺上帝嘅裏邊。歌羅西書係咪2章第8、第9節嗰度講啊？嗰度講天父嘅一切嘅豐盛，都有形有體嘅喺耶穌基督裏邊。仲有下一句，我們因此亦都得咗耶穌基督一切嘅豐盛。我哋得到耶穌基督一切嘅豐盛，得到上帝天父一切嘅豐盛。當然我哋唔能夠有佢嗰個神聖嘅力量，無所不知、無所不能、無所不在。我哋唔能夠分身。我哋唔能夠乜嘢都知晒，我哋唔能夠咩都可以做，但係除此之外，上帝住喺耶穌基督裏邊，而我哋耶穌基督得到天父一切嘅豐盛，而我哋係得到耶穌基督一切嘅豐盛。嗰啲豐盛係乜嘢啊？係滿足，係愛，係平安，係信靠，係奇妙嘅人生，係主嘅供應，係主嘅恩典，係主嘅赦免，係主嘅醫治，我講唔晒噶。係敬拜裏邊嗰種嘅快樂，係感恩裏邊嗰種嘅滿足，係認罪裏邊，我哋向神認罪裏邊嗰種嘅寬恕，係我哋同弟兄姊妹一齊嘅禱告裏邊嘅滿足等等。我哋喺基督裏邊係有得到一切嘅滿足。聖經咁講啊。我們在他裏邊又得到一切嘅豐盛，包括滿足啊！但係有時我哋唔去尋求喺上帝裏邊嘅滿足，而單單係追求乜嘢啊？世界上嘅擁有，世界上嘅成就。嗱，呢啲唔係壞嘅，世界上嘅物質，世界上嘅美食，世界上嘅享受，或者世界上裏邊嘅玩意。嗱，呢啲唔係物質，唔係邪惡，但係我哋唔好離開上帝個 fountain 嘅活水嘅泉源。我哋要留喺基督裏邊，信基督，同基督咧乜嘢啊？能夠衷心吐意嘅傾偈，接近耶穌，同神傾偈，每天同神傾偈，講你嘅心事，講你嘅煩惱，講你嘅感恩，數算恩典，每天同神講，為人禱告，每天係喺神面前安靜，有乜嘢
我係活得遠離主啊，求主幫助。有乜嘢我活得今日好近主，好有恩典，我哋嚟到感謝神，每日同主傾心吐意，就好似我哋成人一樣，都可以住喺耶穌基督嘅愛嘅懷抱裏邊，接納嘅懷抱裏邊，我哋就好滿足啦。呢個就係我退休嘅時候我嘅經歷，係唔單止大衛嘅經歷，係我嘅經歷。上帝嘅provide啊，上帝嘅供應係有恩典。馬太福音第6章33節，先求他的國和他的義啊，這一切東西包括咩啊？包括上文所講嘅錢啊。我哋係需要錢噶，但係我哋唔好以錢嚟到代替咗上帝喎，呢個係大件事噶。跟住佢講咩啊？講物質嘅需要，我哋衣服嘅需要，食嘢嘅需要，我哋係需要呢啲噶。但係我哋唔好呢啲物質嘅需要嚟到取代上帝嘅位置。我哋將上帝擺第一，他的國，他的義，這一切東西，這一切嘅乜嘢啊？其他嘅滿足啊，其他嘅需要啊，兒女嘅需要啊，健康嘅需要啊，物質嘅需要啊，甚至失眠啊，各樣嘅需要咧 ，shall be added unto you， 係加俾你哋，唔係老闆加俾你，係上帝加俾你啊！我哋要滿足喺上帝嘅豐富裏邊，喺哥羅西書應該以第2章第8節，然後我哋都要勤力做嘢嘅，係咪？勤力做嘢，勤力侍奉，以主為首，其他一切或者一切嘅滿足，主都會為我哋安排。但係唔好將其他嗰啲代替咗主，其他嗰啲係唔能夠代替主滿足到我哋，只有主滿足到我哋。而其他嗰啲一切 shall be added unto you， 係都要即係所有啊，加給你們。我哋就活得日日都好有驚喜啊，日日都有主嘅供應，神嘅供應，神嘅同在啊，神嘅憐憫啊，我哋日日都數算主嘅恩。我嘅心，我嘅眼，我嘅手，今天如何啊？係咪囂張抑或謙卑？係重視別人嘅意見，同別人咧係交往，彼此鼓勵，因為覺得我係點都好過別人。我嘅手係乜嘢啊？係咪靠自己嚟到行事啊？唔靠上帝啊？我嘅心係仍然係放鬆喺主嘅裏邊仰望主，抑或仍然係充滿焦慮？我嘅心係平安穩妥，抑或仍然對我人生將來咧，或者現在充滿好多恐懼同埋懼怕？我個心係咪已經被主嘅實在滿足咗咧？先求佢嘅國，佢嘅義，所有都要加俾我哋啦。我哋禱告，願主嚟到將我哋學習大衛嘅心，謙卑與人同行，亦都時時信靠主，唔靠自己嚟到行事，並且我哋能夠放鬆放慢喺主嘅懷抱裏邊，而我哋係得到好深嘅安全，唔懼怕，因為主同我哋同在，我哋知道他是誰，並且我哋深深被主嘅恩典所滿足，同在所滿足。主啊，我哋就好快樂，好開心嘅常常敬拜、讚美、感謝，並且常常認罪。主啊，多謝你一切厚恩。今日母親節，讓我哋思想母親嘅懷抱，亦都思想仰望主上帝嘅懷抱，用耶穌嘅名禱告 ，Amen。好啦，我哋一齊起立，我哋唱。
祝福啊！願天父嘅榮耀充滿你哋，耶穌基督嘅慈愛常感動你哋，聖靈嘅大能喜樂順嘅你哋眾人同在，直到主見主嘅面一天。Amen。